好，Hello 師姐，助理 Sir。咁呢條片咧就講 M 中四2.1example。咁我哋咧留意翻咧呢條題目就其實都唔係深嘅，不過又係啦。咁我哋要注意一個就係呢度咧個未知數喺 A 同 B 就同個次方冇關，就簡單。通常咁樣問係簡單啲嘅。咁我哋個重點咧就係我哋要佢俾咗個 coefficient of x 就係14。coefficient of x square 就係63，咁你就目標就要拆翻呢兩個出嚟。咁呢度六次方啊嘛，記得我今日上堂講過，我哋唔使拆晒咁多個 term 出嚟嘅，我哋只要拆到能夠計算到 x 同埋 x square 嘅 term 就得啦。咁所以喺呢度咧，其實你只要拆到二次方就可以啦，因為三次方唔會再乘到出嚟，係得到嗰個嘅即係 x 嘅 square 同 x 嘅，除非呢一度佢係有分數，即係話佢譬如咁樣，譬如佢係有 a 嘅咁樣，咁我哋就有機會要拆個三次方嚟乘呢個負一次方，變翻做二次方啦，得唔得？咁而家唔係啊嘛，全部都正噶嘛，咁所以我就唔需要咁樣啦。咁所以我就只要拆到嚟呢度就得啦。咁你其實啲撳機6C1咁咪直接數字，6C2就係18啦。咁跟住就見到咧，其實我哋可以stay 喺呢度得噶啦。其實你可以 stay 喺度，你唔寫呢步都得嘅，呢步你唔寫都可以嘅，你咪自己寫翻啫嘛。即係佢個 x 嘅 term 咪就 x 乘以6b 咪呢度咯，係嘛？跟住負 a 就乘以個1咪負 a 咯，係嘛？等於14咁得㗎啦。你唔寫呢步都得嘅，呢步係有機會令你寫錯嘅。跟住咧就到第二個啦 ，x 嘅 square 啦，咁咪1乘以15b 二次咪呢個啦。跟住負 a 乘以正 6bx， 即係正 6b 就係負 a 6b 啦。咁呢兩條 equation 又係啦 ，change of subject 代個 a 係等於某個 subject， 然後代翻落去，咁就可以做得到噶啦。咁點樣判斷邊個做 subject 咧？其實睇你經驗咯。你見到呢度其實你 A 調過嚟就已經冇份數啦嘛。如果你用 B 做 subject 就好麻煩啦。即係譬如假設你係14加 A， 跟住你走去將佢咁樣做嘅話咧，咁啊好煩嘅，因為你有一個份數嘅話代落去咧，都唔係做唔到嘅，但係你會煩啲咯。有份數喺度要再處理下個份數，會有少少機會會做錯啦。咁所以用 A 做 subject 即係就可以啦，咁啊代翻落去啦，咁然後就砌到，記住通常都會砌到一個 quadratic equation， 做翻個 general form， 咁呢個就以 B 嚟睇啦。咁呢度咧就全式除翻負21變翻做正，我通常會喜歡做呢個，就呢度係會正數嘅。咁然後就撳機 factor method 計翻 A 同B 兩個數值，咁呢兩個數值得唔得咧？睇下佢有冇違反到本身佢俾嘅嘢先。佢話 A 同 B 係 constant， 冇講任何嘢，冇話 integer， 都冇話係 positive 定係 negative， 所以兩個都可以。所以 A 係 B 對1，B 對1就計翻個 A，B 對3就計翻個 A， 咁有兩組嘅答案啦，OK， 但係就算你計個 B 咧係一個爛數都好，上邊係冇任何指示話唔俾爛數嘅。不過呢條題目冇理由塞個爛數落去係嘛？即係冇理由喺方3加1/2咁樣噶嘛，所以應該唔會係個爛數。所以如果中間計錯數啲加減咧，你就發覺應該有啲問題啦，咁先係 double check 下佢 OK。咁就係咁樣啦。咁大家可以試下做 quick practice 2.10，咁其實基本上技巧就教晒啦。即係如果你掌握埋呢一個，咁當然下邊仲有好多題目啦，有啲 DSC 嘅類型啦，大家都可以再睇啦咁樣。咁不過最基本嘅概念咧，我哋就教晒啦。咁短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